係啦，喺8月20號咧，除咗有呢個熱賣藝明星之外，仲有呢個嘅電競嘅比賽，所以大家記得8月10號下個禮拜六翻嚟支持下啦，好唔好？好。咁咧，以下落嚟即係戲肉，就係咧，今日我哋請到咧兩隊 band 嚟啦，幾隊 band 嚟啦，係啦，就我哋sorry，仲有呢個戲劇嘅，唔好意思啊，漏咗。咁咧就呢個 Kids Story 啦，就聽清楚係 Kids Story， 就唔係愛情故事嚟嘅。呢一套戲咧就叫呢個孩子，係啦，咁大家真係好正嘅，係啦，我哋因為呢個係幾時㗎？呢個係27號，係啦，8月27號都係喺翻5點到7點喺翻呢度大禮堂嘅，係啦，大家 mark 翻低啲時間，記住啦。咁咧好啦，真係到今日嘅戲肉啦，就係我哋第一隊 band 蜜糖草，俾啲歡呼聲掌聲啦！大家好，我哋係蜜糖草課金邊啦 ！Hello， 大家好。咁今日都好開心啦，可以嚟到呢個地方去分享我哋嘅歌曲俾大家聽嘅。咁喺第一首歌咧，我哋會唱一首 cover 歌嘅，就係唱蘇打綠嘅《我好想你》。多謝。
時間咧，我哋先介紹下我哋隊 band 啦。咁我哋隊 band 講多次，我哋係麥芒草啦。咁我哋先由我開始介紹啦。好，大家好，我叫永欣，我係 vocal 嚟嘅。大家好。咁我哋有大家嘅左手邊啦，就會係我哋嘅琴手啦，佢叫阿宇，佢哋嘅左手。係，跟住咁好，我哋嘅電吉他手，超型電吉他手 Diamond。好，呢邊咧有我哋嘅 bass 手啦 ，bass 手係 Mango， 同埋我哋最後介紹嘅鼓神周波。落嚟咧，我哋會帶俾大家3首我哋 band 嘅自創曲嚟嘅。咁第一首就係重新啦，叫咁第二首就係悔與舊，第三首係此生嘅。咁其實呢3首歌咧都係好似一個故事咁啦。咁我哋第一首嘅自創曲咧就係重新啦。咁我哋咧有請我哋嘅作詞作曲者琴手去為我哋介紹下呢首歌先。咁咧呢首歌取材於其實都係有一晚我自己即係靈修之後就作出嚟嘅。咁其實內容就講到其實我每個人都有犯錯嘅時候，咁但係唯獨一個人就為我哋洗淨我哋洗淨我哋嘅罪，即係流出寶血洗淨我哋嘅罪，咁令到我哋可以重生。咁其中另外一首歌咧悔與舊，我都係我哋鼓手叫周峰作嘅，咁我幫佢講埋啦。咁首歌其實都係類似咁嘅意思，但係其實最主要都係講話係俾罪同埋俾一個自己可能以前做過嘅事捆綁住自己，即係好後悔。但係又係唯獨一樣嘢就係耶穌拯救咗我哋，讓我哋洗淨我哋過去嘅罪疚，唔再因為以前嘅事而再捆綁住我哋大家咁樣。係啦，就係咁啦。多謝晒佢嘅介紹。咁好啦，以後嚟我哋就準備去歌。好 ，thank you。美麗結局似是繽紛。
發現背負我傷痛。會很如煙花。
好唔好聽？好，咁我哋咧嚟緊落嚟啦，就俾大家最後一首歌啦，就係此生啦。咁我哋都不如我哋交俾呢個作詞作曲呢個股神周峰去講下呢首歌係點樣嘅啦。股神，好，大家好。咁最後一首歌其實都係因為之前新聞咧。有一排好多人去選擇結束自己生命，可能好多壓力嗰啲，咁就因為呢啲嘢就即係作一首歌出嚟，就希望大家即係唔好咁絕望咯，係咯。我唔係好識講嘢嘅，係俾翻佢講。佢一緊張就係咁扭嘢㗎啦，係咁扭。好，咁不如我哋聽歌啦，希望最後一首歌帶俾大家嘅係好多字。光與影映照着人生。
單身18年，單身18年。